時今日咧，大家對自己嘅造型都非常之講究啊！除咗衫褲鞋襪、化妝整頭之外咧，今集咧就請嚟呢個眼鏡店店長 Gary 同埋潮流形象顧問 Nicky 同我哋傾下偈嘅，歡迎兩位。歡迎兩位。不如我哋問下4位 Hunters 嘅成員啦。嗱，大家都係 artist 啦，都有試過唔化妝出街啦。咁你哋會選擇戴一啲誇張嘅定還是平實嘅太陽眼鏡咧 ？Chris 你先啦。我因為塊面本身比較細啲啦，咁都話唔好講，呢個唔講得㗎。同埋我好中意揾頭髮遮住塊面，咁就會再瘦啲。通常我會戴比較平實啲、細啲框嘅眼鏡，冇嬲啦。即係你戴圓鏡嘅好細隻。如果太大個比例會好奇怪。咁甚至咧，我就因為我都同 Yuri 一樣都迷信嘅，然後金色係旺我嘅，所以我都中意戴金屬嘅或者金色嘅眼鏡。係啊，同埋我都膚色比較黑啦。如果我戴黑色嘅眼鏡咧，我驚大家睇我唔到。哇！你照佢又好圓，咁我屋企就好多唔同類型嘅眼鏡嘅，咁誇張我都有戴過嘅，好似我第一個 MV 裏邊啦，都有好多唔同款嘅眼鏡，有啲係窩釘啦，有啲係有金鏈啦，有碎碎啦，雀仔有一隻喺度又有啦，咁樣咁，但係平時都會中意一啲 colourful 啲啊，容易襯衫啊，同埋特別啲款嘅眼鏡。Kelly 咧。拍 MV 就會戴一啲好誇張嘅眼鏡，但係如果平時出街唔化妝咧，就真係會戴一啲有咁黑得咁黑嘅嗰個。俾人哋講到你嘅眼定係個框鏡片，即係個鏡片，個鏡片好可以遮住自己嘅。係啦，個框咧都唔好太 colourful 啊，咁就都係平實啲，可能黑白。仲低調啲咁。係啦，唔好睇多，唔好睇多，唔好睇多。冇錯，隱形。咁啊，Jenny你自己咧？我啊，我咩都戴過又係，即係基本上我有陣時自己出街咧，我有時化晒妝咁樣出街嘅時候，我都會選擇戴下眼鏡，即係懶係戳一戳咁樣咧，又擺下 pose 啊，跟住就小明珠絲啊、輕鬆衣咁樣。咁但係自己如果真係冇化妝，好似阿 Kelly 啱啱講啦，冇化妝嘅時候，我盡量想隱形嘅時候就會即係揀一副係啞色嘅、深色嘅，跟住個鏡片係可以反到照鏡嘅咁樣眼鏡嚟戴嘅。咁我自己都係嘅，無論化唔化妝，我都係中意啲誇張款式嘅，因為我係中意，同埋我中意塊鏡係好黑嘅，因為我係中意呆望人嘅，我又唔想俾你見到我呆望緊你啦，或者我老啤緊你啦。咁你哋記唔記得自己第一副太陽眼鏡係幾多歲買咧？哇！中學嗰陣咧，我見到有一個 dummy， 即係行街嘅時候見到一個公仔咧，嗰個係一個好似日本娃娃嗰啲公仔，咁咧但係戴咗一副咧好夏威夷式嘅，類似烏蠅眼鏡嘅，好懷舊、好復古嘅。咁咧我就問咗個店員，佢話係唔賣，跟住話我好中意，可唔可以賣俾我？跟住之後佢就好似折扣價賣咗俾我。好細個啊，我記得好細個係去旅行，爹哋媽咪買俾我嘅，咁真係完全係防曬嘅，唔係防貪亮嘅，係啦，保護眼睛作用咯。食指好細個嘅，然後又係爹哋媽咪買啲卡通嗰啲咧，可以掀開嘅啫。我嘅印象就係我冇乜印象，但係我就開始戴太陽鏡。但係我成日攞我爹哋媽咪嗰啲嚟戴，因為我爹哋好中意釣魚嘅，咁佢有啲好誇張或者有個蓋啊可以貼嗰啲，咁我就成日攞嚟戴嘅。不如問下 Gary 啦，其實由幾時開始呢個眼鏡係由呢個遮陽嘅功效變咗做係裝飾咧？其實應該會喺50年代開始啦。咁因為荷里活好多 artist 咧有嗰啲電影係啦，曬太陽，咁就佢想保護自己，即係唔免受人哋騷擾咧。其實喺50年代已經開始係好多人戴，咁直到去到有套戲叫 Test Driver 嘅時候，咁嗰個 Aviator 嗰個烏蠅鏡咧，嗰個潮流就一路咁樣延續落去。Nicky 咧，你自己即係應該收藏好多唔同類型嘅眼鏡啦。你覺得譬如而家嘅眼鏡同以前你可能啱啱開始即係接觸潮流嘅時候，嗰個眼鏡嘅設計分別喺邊咧？其實而家個潮流咧，嗰個 design 其實大膽咗好多噶啦，同埋好多時因為韓國嘅潮流嘅關係啦，咁所以你見到好多嘅鏡面咧都比較大嘅，咁係啦，咁所以
都會跟隨住嘅時候咧，好多款式都會比較特別啊，同埋係誇張為主。我見你哋今日都帶咗好多唔同款式嘅嚟啊！我知道應該有啲誇張啲嘅款式係即係真係有啲紅星啊 Lady Gaga 都會戴噶嘛。咁可唔可以介紹下佢哋係嚟自邊一度㗎？咁咧，其實係咪啲3盤4？我哋睇呢個先啦。咁呢個係其實我哋15年嘅嚟緊春夏嘅最新嘅。咁好介紹好似頂帽啊！係啦，咁呢個係佢特別嘅設計咯。咁因為佢每副眼鏡佢都有一個獨特嘅故事，咁令到好多人都會好 attract 佢到。即係每副眼鏡有一個故事。咁你大概記唔記得佢每一個故事係咩咧？咁每一個故事咧就要講翻佢日常生活，可能同佢屋企人啊，同佢啲細妹啊，各樣啊，或者佢睇過嘅戲啊，佢又會 imagine 到嚟緊個 design 會係做啲乜咧？瑞典嘅眼鏡個 design 有啲咩特別咧？有冇啲咩風氣啊，或者啲用料會唔會有啲咩唔同㗎？咁其實瑞典嘅眼鏡佢都會瑞典大家都知佢比較平實啦，但係佢嘅設計又相反喎，一啲都唔平實又奢華喎。咁其實佢係即係已經係進化咗，即係佢個 design 已經係進化到係希望可以用誇張嘅手法嚟到去表達佢自己個設計咯。咁但係即係嗱，眼鏡有個框啦，但係嗰個框係好多時都唔會係太大噶嘛。要喺一個咁細嘅範圍裡面做一啲設計，其實你哋兩個有冇話覺得難度最高喺邊度㗎？其實你見到呢一個啦，咁係我哋嘅特別版嚟啦，咁佢用咗好多唔同大細嘅石去砌成嘅。咁其實可能諗嘅時候覺得哇，可能會好難戴呢一副，咁但係好多客戴咗上去，其實就翻個面型咧係戴到嘅喎，又靚嘅，係啦。我覺得好緊要一樣嘢嘅，你啱啱講就係戴眼鏡真係要好睇個面型啊！因為我之前試過咧戴過一副咧唔係好啱 size，唔係好啱我面型比例嘅眼鏡咧，係真係令到我塊面望落去仲大咗嘅。咁啊，呢啲咁誇張嘅款式未必係個個適合噶嘛，即係可能真係走喺啲有潮流嘅尖端啊，或者係真係 artist 先會戴啦。咁如果想要有啲平實啲嘅款式咧，又有冇啲好介紹咧？下邊呢幾個款啦，咁我哋除咗玩顏色㗎啦，唔係玩款㗎啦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呢啲咧就冇之前睇嗰啲咁誇張嘅，咁但係咧佢個好處咧就係側邊呢個鼻位咧全部都可以拆嘅。哎呦，係啦，即係但係冇咁誇張之餘，我覺得佢啲顏色都係好誇張。係啊，都會即係唔會話好悶咯。有呢個平實啲啊！哇 ，Jenny 你嗰副好襯你喎！真係㗎，真係㗎。可唔可以睇下？咦，有少少女教師 feel。真係㗎。呢個有啲彈性。咁呢 set 嘅眼鏡係嚟自邊度嘅咧？佢呢個嚟自德國嘅，係啦。咁佢你見到佢摸上手，其實都會比喺之前嗰個牌子就輕好多。輕好多。因為有時戴眼鏡咧戴得耐咧，呢啲位啦，同埋呢啲耳仔位會痛啊，跟住頭痛啦會。咁所以有時有啲太重嘅眼鏡我都唔會成日戴咯，可能真係做嘢先戴。咁平時都會揀一啲好似呢啲咁輕嘅眼鏡。係啦，呢個就會戴得比較舒服啲。咁你可唔可以示範一次點樣換鼻啊？好，因為我哋好驚拍斷佢。咁呢個其實都好簡單啦，喺側邊呢個位咧就咁樣掹出嚟，向橫拉出嚟嘅。係啦，冇錯。咁因為佢係一個攝位嚟嘅啫，咁攝得上就。咁譬如你話今次揀個前圈係黑色嘅，咁我今日着件衫係紫色嘅，好似今日着條裙紫色咁樣啦。咁可以揾翻個紫色嘅俾佢襯翻，咁就變咗係。咁就冇咁悶啦。係啦，冇咁悶啦。就齋黑色嘅話，咁呢啲嘅眼鏡咧，尤其是如果佢可以即係換鼻嘅話咧，喺保養方面會唔會特別困難㗎？都唔使話特別點樣保養嘅，因為佢嗰個始終都係德國嘅物料啦，係啦。咁佢嗰個位咧，其實都會本身德國嘅嚟自嘅物料都會好好多咯。配搭上邊咧，即係我哋平日出街嘅時候，咁我應該點樣再可以將自己襯得型啲咁樣㗎？如果你今日譬如着套衫係比較斯文啲嘅，咁你又想突出咗喺個眼，即係嗰個面上面嘅話咧，咁你可以揀翻啲眼鏡咧比較可能個鏡圈前呢啲位咧就有啲石啊，或者比較誇張少少啊咁樣咯。呢個眼鏡嘅潮流喺亞洲越嚟越興起啦，即係尤其是韓國嗰邊啦。香港啦，你哋過去呢一年，你見唔見到係即係有大幅嘅轉變咧？即係會唔會香港人嘅接受能力高咗，或者佢哋買多咗好多眼鏡咁啊？而家
其實接受能力已經係高咗好多，真係。同埋起碼你每一套衫你都會揾翻副眼鏡去襯咯，係啊，咁變咗係好似一件衫咁樣，就唔會話一副眼鏡可以襯10套衫，咁可能而家已經係要一套衫只可以襯一副眼鏡，或者係一套衫係要襯4副眼鏡，由上晝開始 lunch 嘅 tea 嘅夜晚咁樣。好啦，今日多謝晒 Gary 同埋 Nikki 同我哋分享咗咁多關於眼鏡嘅嘢 ，thank you， 同埋要多謝4位嘉賓靚女 Hunter 上咗嚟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嘅，多謝 Nikki， 多謝 Nikki。如果大家咧想睇翻今日咁精彩嘅內容嘅話，記住上翻去 MyTV 啦。至於聽晚嘅姊妹圖咧，我哋會有啲潮人登錄同埋姊妹迷 John，聽晚見啦，拜拜。拜拜。